大家好啊，我係老趙，趙忠友，你華強北最忠實嘅朋友。今日就帶大家從蓮塘口岸呢度點樣去華強北。我哋依家落電梯，呢條視頻呢就係後錄音嘅，有剪詞。好啦，依家我哋落到蓮塘口岸呢個月台呢度啦，依家你睇到蓮塘口岸嘅字，一邊係行小梅沙嘅左手邊，右手邊係行赤灣。咁我哋呢就係要坐赤灣方向嘅車啦，你應該知噶啦。紅色嘅標誌你睇到啦，呢度蓮塘口岸，我哋要從蓮塘口岸去到華強北，行到呢度，咁樣呢有幾個站呢？我哋讀一讀，1、2、3、4、5、6，第6個站你哋要落車啦，明白未？睇清楚啦喎。好，我哋依家行過嚟右手邊，咁我哋可以睇到啦，蓮塘口岸嘅字，有個箭頭係赤灣方向。下一個站呢就係新秀方向，唔好坐錯咯喎。因為呢好多朋友都係蓮塘口岸過嚟嘅，你要坐2號線、8號線過嚟嘅，就係呢度啦。蓮塘口岸我哋要去到華強北站，係咪？蓮塘口岸我哋依家上車，喺蓮塘口岸上邊，依家坐緊車上邊啦。咁呢經過幾個站之後呢，我哋就到咗華強北站，大約呢個時間係17分鐘，15到17分鐘左右，我哋就到咗華強北站，係咪？呢度我有剪切，就喺車上面就唔使錄啦，一個站一個站，總共就係第6個站你就落車啦，係咪？有冇講錯？反正你睇到華強北站喺上一個站，你都要準備好啦。華強北站我哋依家落車落嚟華強北，你睇到呢啲字噶啦，華強北。咁呢我哋點樣上去一層呢？就坐呢個手扶電梯，坐手扶電梯上一層之後，你就會睇到有嗰啲方向出口啦，A、B、C、D。咁我哋要點行呢？ A 出口係咪？大家朋友呢一直都認為係華強北站 A 出口，咁我哋今日就行 A 出口出去，華強北站嘅 A 出口，睇下 A 出口點行。好，我哋依家行出嚟，出站之後呢，行到呢度啦。A 出口振華南方向，唔好行錯 C 啊！行 C 嘅話呢，你就行 D 出口咯喎。睇清楚未？呢度振華路南側 A 出口，呢個就係華強北站嘅 A 出口。好啦，大部分呢可能呢都係啲中老年人可能比較多，你可以直頭坐呢個無障礙電梯。我哋坐電梯呢就上到地面，上到地面呢你就好穩啲啦，因為喺呢個車站入邊呢，有啲朋友呢就未必有咁熟悉，係咪？唔知道方向嘛？咁你上嚟之後呢，你撳出站，撳2號出站，撳呢個2字出站，係咪？好快噶。咁樣呢係旁邊開門出去，依家出門出咗 A 出口嘅無障礙直升電梯，呢個唔係手扶電梯，陣間你會睇到噶。我哋一出嚟之後呢，你就會睇到係咁樣噶，前邊呢有個亞朵酒店。咁我哋唔使直行，我哋行右手邊，你睇到有斑馬線，大家過呢條斑馬線嘅時候要注意我哋再睇下華強北站係咪直升電梯？你2號線、7號線都可以喺呢度坐嘅，係咪？咁我哋過斑馬線，大家要注意有來車，左手邊有車過嚟，你行到呢度嘅時候你要停，睇下左手邊有冇車嚟。有車嚟嘅時候呢，你要等一等，唔使急，到咗呢度呢就好近噶啦。
好近噶啦啊！好，車過咗，我哋行過斑馬線，行過斑馬線走左手右手咧，我哋可以直頭行右手邊，行華強酒店樓下呢度過。你睇到前面有個 A 字，係咪 A 字呢度咧就係華強北站嘅 A 出口手扶電梯？睇清楚未？我哋平時同大家講係華強路站，咁呢個咧係華強北站嘅 A 出口，2號線、7號線都可以喺呢度出嚟。如果你喺手扶電梯出嚟又好，都係行呢度左手邊嗱，前邊行出去。因為依家咧係夜晚，係咪？大家咧我係落咗班之後咧，就係過到蓮塘嗰度，幫大家做一條咁樣嘅視頻俾大家睇，就唔使行咁多彎路，係咪？好啦，我哋行出華強酒店門口呢個側邊門之後，就行到呢個華強廣場，係咪？華強廣場呢度嗌到華強廣場。好啦，我哋睇前方係咪有個華強電子世界好大嘅字？唔係呢度噃。嗱，再睇左手邊呢度有世界現代之窗啊。前面仲有個麥當勞方向，我哋行麥當勞方向喎。我哋再睇下電子世界旁邊係華強廣場酒店，係咪？我哋行麥當勞方向，直行到最前邊呢棟樓，最前邊呢棟樓啊！好啦，我哋一直行。依家咧，我呢條視頻咧，依家嘅速度咧係乘以2倍嘅速度。咁樣咧，佔大家嘅時間就唔會好多啊！一直行，大約行幾耐咧？大約咧行到7分鐘左右就到啦。左手邊有4號出口。嗱，我哋前面行直行，右手邊有個惠普啊、聯想啊、華為啊、蘋果啊呢啲店鋪。行到呢度之後咧，我哋要過一條路，呢條路嗌做鎮中路。呢條路嗌做鎮中路。好啦，我哋行到呢個路口之後咧，大家要停下，要睇下紅燈。有紅燈，大家唔好行喎。注意安全注意安全。我哋睇下左手邊就係大家經常睇到嘅經濟大廈蔡格通訊市場嘅經濟大廈，明白未？入左手邊成排過去都係蔡格通訊市場。好啦，依家係綠燈，我哋行過呢條馬路，行過馬路之後咧，一樣係直行。一樣係直行，你可以睇到右手邊有啲街鋪有啲街鋪㗎。我哋直行路上邊你見到有啲人咧攞住個牌同你講手錶啊、包啊呢啲，你都唔使睬佢都係多餘㗎。因為咧佢哋呃你嘅話咧，你呃到你骨頭都食晒骨頭唔脫骨頭，食晒都唔脫骨頭㗎。我哋直頭行呢度有個樂桃里駱駝，直行前邊你可以睇到有 vivo， 咁呢個樂桃里下邊咧係好多食嘅嘢㗎，你可以喺下邊有大家樂好多食嘅嘢㗎。好，行到呢度之後咧，你就睇到左手邊咧有蔡格廣場同埋寶華大廈，係咪？正前方繼續行。前邊嗰個有個廣告牌嗰個位置我已經同市場反饋我哋呢個牌嘅地方咧，應該要整好啲好明顯嘅標誌。好啦，我哋行到呢度嘅時候咧，你會睇到有個華強電子世界深圳1店3號樓1號門。呢度咧唔使入，呢度又係全部賣嗰啲電子零件嘅，同前邊呢2棟樓一樣賣電子零件，只不過呢2棟咧1號樓、2號樓咧改咗做呢啲時尚電子產品。好，我哋右手邊係8號門，我哋都唔使入去。入去之後咧，我驚你唔識揾到我鋪頭入邊，全部係鋪頭，好難揾。依家睇到係7號門，右手邊係7號門睇得清楚啦。華強時尚數字中心7號門，我哋都唔使入去。入去之後咧，你都難揾啲。我哋今日介紹你走前邊嘅大路。因為入7號門咧，我有介紹過大家點行嘅，可以睇翻我前邊2條片。好，我哋行到呢度嘅位置之後咧，唔使落台階，呢度全部係平嘅，唔使落台階。台階下邊咧
費事去行。我哋依家睇到呢個福田騰飛低空經濟，呢度有呢啲字，呢前邊呢條路係新南大道，新南大道我哋行右手邊過嚟，右手邊行大約30米，睇到未？呢個門呢，就係華強電子世界嘅1號門，睇到未？1號門好大嘅字。好啦，為咗大家好睇呢，我哋展示咗前邊嘅有介紹過嘅點行嘅呢個幾十秒啊，行入呢個入邊，行左手邊跟住我行左手邊你就會睇到老趙嘅鋪頭啦，睇到未？睇到老趙嘅鋪頭啦，就係呢度啦大家都好熟悉㗎啦，係咪？我平時都喺呢度冇影到鋪頭嘅呢個 number 出嚟，11C030，咁樣大家清楚啦，我等大家嚟。